嗱啦樂隊玩樂隊啦，最重要咧係齊，知唔知？齊係緊要過其他嘢嘅，即係當然有其他嘢啦，咩大細聲啊，出嚟好唔好聽啊咁嗰啲啦。不過齊係最緊要嘅。咁點樣可以齊咧？如果你問我咧，聽係緊要過數係緊要過睇指揮嘅，即係最緊要係聽到其他人，係啦，跟住反而數同埋睇指揮都冇咁緊要，呢個係我覺得嘅。你擺上網都唔緊要，係啦，因為你真係聽到一齊先係齊㗎嘛，你唔可以話哇我數啱咗喎咁樣，跟住但係佢唔啱喎，咁樣即係唔齊啦。又或者我望住個指揮嚟入㗎咯喎，咁係唔齊就唔齊，知唔知？但係聽到齊，聽到人哋點樣拉你，人哋邊個吹緊乜嘢，邊個拉緊乜嘢，咁你真係對齊就真係齊，知唔知？知唔知？所以你唔睇我咧，如果你做到齊嘅話咧，咁我冇嘢好講。